咁楊雲失咗官職之後咧，就退翻去屋企嗰度啦。佢以為自己嘅言論，我覺得自己係冇心嘅喎，咁樣覺得自己冇錯。於是咧就一日就喺屋企買咗好多田產，廣交賓客，日日咧就消磨度日。咁佢個朋友又叫做孫會中，又勸佢：喂，大臣遭到貶斥咧，應該閉門思過嘅喎，你而家仲咁張揚咧，因住惹來殺身之禍喎嚇。點知楊雲呢，就係咧滿腹怨氣，冇地方發泄。佢唔單止冇收斂，仲寫咗封信俾阿孫會中，就向佢直書己見，表達對朝廷嘅唔滿意。結果最後咧就有人咧就揭發，就朝廷咧就查佢寫到呢封信。孫帝知道之後咧就下令將佢處死咗啦嚇。咁呢個咧就係咧成個楊雲嘅故事嚇。咁教俾我哋聽咧就係佢呢個成語咧就叫做一丘之貉啦，就即係話都係一堆唔好嘅貨色。但係咧關於呢個楊雲嘅成語咧就係話俾我哋知咧，做人咧就唔好咧亂咁講嘢咁啊，唔好咁張揚啦。咁啊，楊雲呢就係西漢好出名嘅歷史學家司馬遷嘅外孫嚟噶，又係丞相楊闖嘅個仔，博學多才啊，交友廣闊啊，處理事務呢又好嚴正啊。咁呢就加官進爵啦，咁啊日日都處理好多文書。咁喺漢朝嘅時候呢，就有個好大嘅家族啦，霍家啦。咁我哋知道呢個霍家大司馬霍禹、官陽侯霍允、霍山呢啲，由於失去咗呢個漢宣帝嘅信任啊，咁啊準備造反。楊雲就知道佢哋意圖啦，就即刻咧就通報俾宣帝知啦。咁啊楊氏咧就俾人霍氏啲人就俾人捉晒嚇。咁楊雲就因此咧就因為又立咗功咧，就升咗平通侯。咁當時喺宮中咧就係做嘢啲郎官咧就好多嘅。咁咧又有啲人咧就出身富貴啦，又為咗得到一個好好嘅差事，就成日送錢俾嗰啲主管嘅官員，所以就賄賂成風。楊雲知道之後咧，大力整頓，咁啊貪污咧就可以就冇咁犀利啦。咁之後咧就唔單止貪污冇咁犀利，佢仲咧就盡力推薦嗰啲有才幹嘅人咧升職。楊雲自己就好清廉嘅，就係從嚟都不受啲不義之財啊。就算父母啊留低俾佢嘅遺產啊，都分俾嗰啲宗族兄弟啊。但係咧就衰在咧，佢咧就自以為咧才高自恃才高。嗱，好多人咧就係咁樣衰呢一樣嘢，就講嘢咧就冇乜忌憚，就中意講人啲陰事啊，你私德係冇啊咩？你嗰啲尋晚做咗啲咩嘢啊？嗰啲咁樣同公事冇關嘢都中意咁講，咁咧就得罪咗好多人。咁啊有一次啊，高昌侯董忠嗰匹馬咧就受咗驚啦，就掙扎就啪就走入北翼門嗰度。咁楊雲知道之後咧，就同富平侯張延壽講：我聽講咧，以前曾經有啲車咧就撞入嗰個宮殿入邊，撞到個門都斷咗，馬都死咗。冇幾耐咧，超帝咧就駕崩落死咗咯。而家又有呢啲事，唔通有啲天意喺度咁樣啊？咁呢啲説話咧真係唔應該咁講嘅嚇。人哋又唔係特登咁樣嘅係嘛？咁你咁樣咧真係會害到人哋咧。到時俾人哋即係俾皇帝知道咗咧，真係會害咗佢條命，都會有份嘅。咁又有一次喎，楊雲就聽講咧，匈奴單于咧就好暴虐，眾叛親離。咁就對人講啦，無道嘅君主唔聽臣下嘅忠言最後咧就自陷絕境。如果秦朝咧當年咧可以信用啲賢臣咧，就唔會話咁快秦朝係2世就滅亡噶啦嘛，唔會咁快滅亡。古今嘅事咧就係一丘之貉呢個就係一丘之貉嘅成語嘅來源啦。咁有句説話咧叫做咧言者無心，聽者有意啊嘛。你咁樣講咧，啲皇帝可能會以為你係影射佢嘅。咁喺封建社會入邊咧就係好禁忌嘅，不過好彩就冇人揭發佢。但係咧到咗公元前55年咧，宣帝嘅親信咧侍從喺長樂咧突然間就俾廷尉傳信咯，廷尉即係好似監軍咁樣啦，監官咁樣啦。
咁就懷疑咧楊雲係告發佢，就寫信就話俾孫弟聽，就將楊雲以前犯禁嘅言論咧就揭發咗出嚟。咁楊雲就即刻俾廷尉捉咗啦。經過審問，哇係真係有講句咁嘅嘢喎。咁於是呢個廷尉咧，佢叫做于定國，就話楊雲口出惡言，毀謗天子，大逆不道，要處以極刑。咁但係漢宣帝咧諗起楊雲以前嘅功績咧，就唔忍心就殺咗佢，就只不過咧就削職為民啫嚇。呢個成語叫做一丘之貉，係出自《漢書·楊雲傳》。咁就貉咧就係一種好似狐狸咁樣嘅野獸啊。咁我哋知道中國文化入邊狐狸係唔好嘅嘢嚟㗎啦。咁即係一丘之貉，即係同一樣嘅嘢，但係咧就係用於貶義嚇，同一道貨色，不過都係唔好嘅嘢。